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介紹萬象城附近兩間嘅日本料理。一間咧就係我私心推薦嘅隱藏版壽司料理，另外一間咧就係非常人氣嘅居酒屋。究竟邊間抵食，邊間服服地呢？好，同我一齊去試真啲。鍾意睇我條片嘅朋友就幫我訂閱、分享同點讚，記住開埋個小鈴鐺，咁你哋就唔會錯過我每一條片㗎喇。首先咧就嚟到呢間叫做船道壽司，佢位置咧一啲都唔起眼嘅，佢喺萬象城 Gucci 嘅對面噶。咁你一出咗萬象城咧，就有一個紅綠燈啦。咁你過咗紅綠燈對面咧，就已經係呢間船道壽司噶啦。帶大家睇下佢個裝修，而家見到嗰個咧就係佢啲招牌菜嚟噶，所以擺咗喺門口。佢嘅裝修咧就簡簡單單，但係呢間咧係小店嚟噶，佢座位都唔多噶。咁裏邊有 VIP 房，但係得2個嘅啫。如果你想要 VIP 房咧，就預先要用微信同佢 book 房啦。佢嘅營業時間咧就係11點半至到2點，跟住咧就係5點半至到10點。今日咧我哋早嚟，所以咧就有 VIP 房。而家介紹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個招牌菜嚟㗎。呢個咧就叫做刺身5品，即係5款唔同嘅刺身。呢一個原價咧就係228蚊，咁而家我哋咧就喺大眾點評買就係158蚊。嗱，佢分別咧就係有甜蝦、牡丹蝦、三文魚、三文魚腩、北寄貝，同埋有蛤蟆翅，即係油甘魚，全部都好新鮮。三文魚腩仲要厚切。我哋咧就係試過佢嗰個三文魚腩真係好新鮮，咁我哋另外咧就再叫多一客，咁大客、咁靚、咁厚切都係78蚊，好抵食。跟住落嚟介紹呢一個咧就叫做海之戀，我哋一般咧都係花之戀，但係佢咧就係海之戀，因為佢有海膽咧同埋有魚子啊。咁呢個2個都係56蚊，咁海膽都多嘅，三文魚都多，都大嚿，呢個我都覺得好抵食同埋好食。咁既然個海膽咁好食啦，咁我哋又唔夠口啦，咁啊叫多2嚿海膽軍艦啦，咁啊翻到嚟都好食，36蚊一嚿都對得住個價錢嘅。而家見到呢個呢，就叫做脆薯紅酒鵝肝，一盒呢就有2件嘅，都係28蚊。呢個好食喎，同埋抵食添喎，呢個都係佢哋個招牌菜。而家呢一個呢，就係香芒蟹子青瓜沙律。啲芒果咧好甜好大粒，好有肉，同埋好多蟹子，啲青瓜好新鮮，呢個真係非常好食啊！都係30蚊咋。而家見到呢個呢，就係薯仔沙律，日本嘅薯仔沙律呢，不嬲都好好味噶，同埋佢呢度呢，做得好地道噶。咁佢好特別啊，佢又加咗啲薯片喺上高啦，又有啲蟹子啦，咁又脆卜卜啦，又有口感啦，呢個真係好好食啊！呢一個，但係都係15蚊啫。呢一個呢係芒果三文魚卷，呢一個真係要講一講啊！呢一個呢一盒有4件，都係9個9，你真係冇聽錯，係9個9，因為呢佢哋定期呢會有 promo 噶。咁今次呢就係呢一個芒果卷，呢個呢除咗面有三文魚呢，佢裏面都係三文魚嚟噶，呢個又好食又抵食。而家見到呢一個呢就係鰻魚小卷，呢一個係15蚊。跟住見到呢一個呢，就係火炙玉子豆腐，呢一個呢係12蚊。最後呢，介紹呢一個呢，就叫做雜錦天婦羅，呢一個呢係58蚊。呢一間船道呢，除咗佢個壽司刺身出名呢，佢個天婦羅亦都係好出名噶。呢一個天婦羅呢，水準真係非常之高啊！佢做到脆漿好脆啦，冇油啦，佢甚至乎呢，連佢嗰個秋葵呢都炸得好好味啊！蝦咧就做到彈牙有肉汁，鮮甜大家呢個真係要試下，呢個係推薦菜。雖然咧呢間小店咧一啲都唔起眼，但係真係有驚喜。佢嗰個壽司咧，醋飯嘅溫度同埋魚生嘅厚度配合得啱啱好，
尤其是個三文魚腩呢，新鮮有口感，入口即溶，鮮味到爆燈啊！呢度價錢亦都好公道，人均大約150蚊呢，你已經食到好滿足噶啦。如果你係追求江戶前風味、性價比高嘅朋友，呢間呢絕對係寶藏店啊！跟住嚟呢，就介紹呢間呢，就叫做鳥劍居酒屋，佢都喺萬象城附近嘅。嗱，我哋呢出咗萬象城之後呢，都係過對面，但係呢一間呢，就喺 Dior 對面嘅，都係一樣啦。有個紅綠燈，過咗對面之後呢，就有一間叫做深圳陽光美容院。跟住我個箭嘴方向向前行，大約行半條街啦，即係大約2-3分鐘左右啦，就見到呢個大廈噶啦。呢座大廈就叫做鼎豐大廈。佢呢就喺地下嘅，一打開門口就見到佢噶啦。我哋呢就首先嗌咗一個叫做2人小桌套餐，398蚊。佢呢就有毛豆、招牌沙律、雞肉加蔥串、秋葵雞胸肉串、牛肉卷蘆筍、明太子葫蘆瓜、杏鮑菇、牛肉001炒飯。呢一個呢就係套餐嘅刺身拼盤，真係好差咯！你哋睇下啲蝦頭黑掹掹都可以俾人嘅。咁我問個侍應啦，咁跟住佢話係咁噶啦，好新鮮噶啦，咁都唔睬我。呢一個呢係火焰和牛壽司，咁你哋見到2個飯團啦。咁一陣呢，佢會有人幫我哋燒嘅，咁將佢燒完之後呢，就包住嚿飯團食。呢個都好食嘅。套餐呢就另外有2個 drink 包咯，呢個就係2人套餐啦。嗱，另外呢，我哋就叫咗海膽壽司，就68蚊2個，好新鮮好味。另外呢，就嗌咗三文魚腩壽司，就50蚊有2嚿，呢度4嚿就100蚊。我就覺得佢好薄咯，性價比一啲都唔高。呢一個呢，就雞泡魚乾28蚊。跟住落嚟呢個呢，就係燒椰菜苗，20蚊2串，好硬啊，唔適宜愛嚟燒。最後呢一個呢，就照燒雞排定食，48蚊。呢一個呢，我就覺得好抵食，中規中矩啦，套餐咁樣咯。食完晒之後呢，串燒呢就冇喺居酒屋食串燒咁嘅味道咯，事實係有啲失望嘅。鳥劍居酒屋呢，佢並非源自日本，佢係地地道道中國嘅餐飲品牌。佢創立於2011年，主打呢係燒料，即係日本串燒。呢間店呢，佢以還原最大日本本土燒料嘅精髓為目標，睇落去呢就好似有日本血統，但係其實呢就係地道嘅國產品牌。佢主打還原日本嘅風味，但係我覺得呢，佢哋已經係偏向咗大眾化、標準化，完全呢都唔似日本一般燒料嘅味道。可能因為咁啦，所以我覺得佢就麻麻地啦。呢度呢，串燒又燒得唔特別，雞肉又唔算特別嫩，刺身又唔夠新鮮，價錢性價比又唔高。如果你中意熱鬧，諗住飲下酒水、吹下水嘅，可以試下嘅。如果純粹為食物質素，我覺得就有更好嘅選擇咯。總結2間呢，我就覺得船渡呢就係實力派，鳥劍呢就係偶像派。佢真係氣氛好，但係味道唔得。如果係我呢，我會再翻兜船渡咯。如果大家去開深圳萬象城，不妨試下呢2間啦，睇下邊間好食，再留言話俾我知。記住幫我分享、訂閱同點讚啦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